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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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利路亞。阿門，弟兄姊妹早晨，平安，平安，耶穌愛你，阿門，我都愛你。阿門，哈利路亞，感謝主。今朝早晨咧，我聽個姊妹講咧，話你好冇啊，你嘅先好嘛？佢講一句，有耶穌就有平安。阿門，哈利路亞，門啊，哈利路亞，耶穌嘅愛，耶穌嘅恩典，耶穌嘅愛，耶穌嘅平安，錢買唔到嘅，佢就係基督耶穌嚟嘅。沒有什麼人事物使我哋與神嘅愛隔絕嘅，一個愛咧就係基督耶穌嚟嘅。你今日咁大水，弟兄姊妹都嚟到返神嘅殿中嚟敬拜神。即係我一嚟到塔落神嘅殿中，每次咧，我嘅平安喜樂啊，係充滿我嘅心噶。喺神嘅殿中，我感受到神嗰種平安、嗰種嘅喜樂喺我哋嘅當中噶。感謝主，讚美主。今日咧在詩篇50篇23節去3節去講到，凡以感謝獻上為祭嘅，便是榮耀我。阿門，今日咧，我哋咧唔單止要嚟到數算神嘅恩典，見證神嘅恩典，感謝神嘅恩典，感謝耶穌嘅恩典。哈利路亞！我哋今日能夠活着，哈利路亞都係神嘅恩典嚟嘅。哈利路亞！神俾我哋嘅平安，哈利路亞！讓我哋祈禱嗬。哈利路亞！阿爸天父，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滿心感謝讚美你，哈利路亞！多謝你今朝早上有一場嘅雨水，哈利路亞！使到弟兄姊妹，哈利路亞都沒有因雨水攔咗我哋翻返嚟你嘅殿中，主啊，嚟到實體嘅嚟敬拜讚美你。主啊，我哋要嚟到你嘅殿中，真係俾我哋感受到神啊，你嘅平安喜樂。主啊，你嘅同在就喺呢一處，哈利路亞！主啊，我哋要感恩，哈利路亞！我哋要感恩耶穌，哈利路亞！主啊，哈利路亞！你仲賜俾我哋恩典為你而活，哈利路亞！我哋活着係你嘅恩典，活着主啊，你經歷到主你嘅平安，主啊，響我哋嘅生命，主啊，我哋要感謝讚美你主，我哋要今朝早晨，主啊，我哋要獻上感謝嘅祭嚟到榮耀我哋嘅耶穌。嚟數算耶穌，感謝耶穌你嘅恩典，向我哋嘅生命人年頭到年尾，係你點點滴滴都要耶穌，哈利路亞！你嘅保守，你嘅帶領，一切用耶穌你嘅安排，你嘅預備啊，哈利路亞！仲有你嘅供應啊，主啊！我哋真係經歷你嘅作為喺我哋嘅生命啊，主啊！今朝早晨，主啊！你嘅名係配得所有嘅頌讚，所有嘅讚美榮耀噶，哈利路亞！主啊！你嘅寶血咧，主啊！你嚟到遮蓋我哋。你潔淨我哋，哈利路亞！主啊，福庇我哋，你要分別為聖我哋，因為你是聖潔嘅神，哈利路亞！主啊，你親近你嘅人當中顯為聖嘅，哈利路亞！主，哈利路亞！主啊，你喺眾人嘅面前有得着榮耀啊，係你自己嘅話講噶，主，我哋感謝你，讚美你，喺我哋早晨你得着榮耀，即係我升過呢度有好大嘅屬靈嘅氣氛嘅，有你嘅氣氛嘅，哈利路亞！有你嘅同在嘅，哈利路亞！有你嘅平安喜樂，有你嘅祝福，哈利路亞！哈利喺我哋嘅當中，哈利路亞！即係我哋感謝你，讚美你，哈利路亞！我哋把榮耀歸俾你，多謝你，請聽過你嘅祈禱，今日奉耶穌嘅名禱告，哈利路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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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讚美佢哋萬王之王，萬主之主耶穌，哈利路亞！因為你是萬王之王，萬王之王，因為你是萬主之主，唯有你從死裏復活，我要敬拜你。因為你是萬王之王耶穌，因為你是萬王之王，阿們。因為你是萬主之主，唯有你從死裏復活，我要敬拜你。萬神要歸拜，萬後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
因為你是萬主之主。哈利路亞！唯有你從死裏復活，我要敬拜你。萬神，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耶穌是萬王之王，你是萬王之王，阿們。因為你是萬主之主。哈利路亞！唯有你從唯有耶穌從死裏復活。我要敬拜你。哈利路亞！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阿們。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再宣告耶穌是萬王之王。因為你是萬王之王，阿們。因為你是萬主之主，唯有你從死裏復活，我要敬拜你。哈利路亞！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阿們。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再次宣告耶穌是萬王之王。因為你是萬王之王，阿們。因為你是萬主之主。哈利路亞！你從死裏復活，我要敬拜你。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基督你是主。哈利路亞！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再次宣告萬神。萬神要跪拜，萬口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耶穌基督你是主。耶穌基督你是主。耶穌基督。耶穌基督你是主。阿們。哈利路亞！耶穌你是萬王之王，耶穌你是萬主之主，你是復活嘅神，復活嘅主。萬神要跪拜你，萬口都要承認耶穌基督你是主，耶穌基督你是王。哈利路亞！哈利路亞！讚美你，讚美你，榮耀歸俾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耶穌，我感謝你嘅慈愛，感謝你嘅恩典，你嘅慈愛。哈利路亞！我哋能夠活着，能夠為你而活，主啊，我哋感謝你。哈利路亞！疫情、逆境，哈利路亞！患難，主啊，軟弱，哈利路亞！黑暗都有你嘅恩典嘅主，感謝你。我在這是因你恩典。哈利路亞！我在這，哈利路亞！是因你慈愛。哈利路亞！主耶穌，我如此感恩，都因你丰盛。
典。再一次，我哋喺度。我在這，是因你恩典。阿們，係嘅耶穌。我在這，我哋響呢度係你嘅恩典，是因你，係你我哋救主嘅慈愛恩典，能夠闊長高深。哈利路亞！我如此感恩，都因你豐盛恩典。感謝耶穌。感謝耶穌，耶穌，耶穌，感謝耶穌，只因着你恩典，使我能為你活，我讚美你直到永遠。是因你恩典，阿們，我哋活着都係你嘅恩典，即係我哋感謝你，哈利路亞！你嘅慈愛係永遠嘅長存，係唔會改變嘅主，亦都唔會離開我哋感謝你。我如此感恩，都因你豐盛恩典。感謝耶穌，有我哋感謝嘅心。打我哋嘅心嚟到感謝我哋耶穌，俾我哋好多嘅恩典，感謝你耶穌。哈利路亞！我哋要感恩，我哋做一個懂得感恩嘅人。哈利路亞！就會蒙福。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感謝耶穌，耶穌，我哋感謝你。我讚美你，感謝耶穌，永遠再次感謝，感謝耶穌，耶穌，耶穌，感謝耶穌，只因着你恩典，使我能為你活，我讚美你。我哋耶穌，耶穌感謝你，耶穌，耶穌，感謝耶穌，只因着你恩典，使我能為你活，我讚美你直到永遠。只因着你嘅恩典。讓司琴喺度彈，讓我哋弟兄姊妹獻上感恩俾耶穌。一邊時間司琴喺度彈，司琴喺嗰度彈，弟兄姊妹，我哋獻上一段時間俾耶穌嚟感恩。哈利路亞，耶穌，哈利路亞，卡拉巴山的耶穌，我哋感謝你主，我哋感謝你嘅恩典主，哈利路亞。唔單止你嘅恩典夠我哋用，主啊，你嘅恩典喺我哋肩肉上。主啊，哈利路亞係完全，就你嘅話語好清楚嘅，你同我哋講，我哋多謝你主啊，哈利路亞，我哋感謝你，哈利路亞，以後嘅帶領我哋由年頭到年尾，主啊，到你嘅恩典係咁樣平平安安嘅你去度過，主啊，感謝你嘅恩典啊，主，我哋個站喺呢一度，主啊，都係你嘅恩典啊，我哋個活着都係你嘅恩典啊，主啊，你俾我哋唔缺乏㗎。主啊，你係信實嘅神嚟㗎，主啊，我哋經歷你嘅信實嘅帶領，你信實嘅幫助，有你嘅信實嘅同在。主啊，我哋難道唔懂得去感恩咩？主啊，我哋感謝你，我哋獻上我哋感謝嘅祭俾你，多謝你，哈利路亞，感謝你主，哈利路亞，感謝耶穌，哈利路亞，哦，哈利路亞，主啊，我哋獻上感謝嘅祭俾你，哈利路亞。感謝你耶穌，感謝你哈利路亞，卡拉巴山的，感謝耶穌哈利路亞。
Hallelujah, karabasa, karabasa. Có trẻ này, hallelujah, hãy kêu Kanse Yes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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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anse Yesu, 这因着你恩典，使我能为你活，我赞美你直到永远。只因着你恩典，使我能为你活，我赞美你直到永远。我讚美你直到永遠。主啊，我哋感謝你嘅恩典，何等嘅恩典啊！主，你在乎我哋啊！主，我哋算什麼？我哋咁卑微，你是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你在乎我哋，我哋感謝你，感謝你為我哋流寶血，一筆主啊！一不流血罪不得赦免，係因為你流嘅寶血，我哋嘅罪得到赦免。只係我哋不配呢個榮耀尊貴冠冕嘅，我哋不配。但係耶穌嘅恩典，使我哋今日主啊配得，主啊哈利路亞，哦哈利路亞配得呢個榮耀尊貴位，哈利路亞冠冕。多謝你，多謝你何等嘅恩典，哈利路亞。何等恩典，你既然在乎我；何等恩典，你寶血為我流；何等恩典，你以尊貴榮耀為我冠冕，我的口必充滿讚美。何等嘅恩典，何等你既然在乎我，何等恩典，你寶血為我流；何等恩典，你以尊貴榮耀為我冠冕，我的口必充滿讚美。何等嘅恩典啊！主，何等恩典，你竟然在乎我哋。我感謝你耶穌，感謝你嘅恩典，多謝你嘅寶血喺嗰度洗淨我哋嘅罪。你以尊貴榮耀為我冠冕，我的口必充滿讚美。再次何等嘅恩典，何等恩典，你既然在乎我，何等多謝你嘅寶血為我哋而流啊！多謝你耶穌，感謝你，感謝你耶穌，多謝你嘅恩典，多謝你，多謝你嘅恩典，哈利路亞！何等恩典，你既然在乎我，多謝耶穌，何等恩典，你感恩神嘅恩典，多謝耶穌嘅血為我哋流，多謝耶穌以尊貴榮耀我哋嘅冠冕。
健康愉快，向前。
樂，哈利路亞，健康長年健康愉快。Shalom，祝你哋聖誕快樂，祝我哋聖誕快樂嚇，平安平平安安啊！咁咧，尋日咧前日咧又話聽到英國嗰度有新嘅 virus strand 我都唔驚啦聽到都唔聽啦，係咪啊？聽到都唔聽啦所以唔使驚啦嚟，我哋先為奉獻嚟到獻上禱告先，跟住正聽報告啊！哈利路亞！主耶穌，我哋多謝你過去一個星期保守我哋腳步平安嚟到你家中，主在呢個朝頭早上好嘅美好嘅朝頭早，主啊，我哋願意將部分金錢交在你手中，主啊，擴展你嘅國度，擴展你嘅事工，直到地極哪裏去，幫助我哋每一個人甘心樂意嘅奉獻，使部分嘅金錢，讓所有嘅教會領袖執事使用你筆金錢嚟到投資在你國度聖工上，我哋願意獻上，乃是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們。我哋請收奉獻嘅領袖執事啊！好啦，呢個星期我哋OK，唔好忘記我哋嘅呢個今年嘅主題展翅上騰 ，OK， 好啦，呢個經句係取自呢個以賽亞書噶。嚟，我哋讀一讀呢個禮拜嘅經句先，嚟1:1 2 Go， 凡事謝恩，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我們所定的旨意，取自帖撒羅尼迦前書5章第18節噶。好啦。凡事謝恩等陣呢，我哋有好多位弟兄姊妹喺我哋當中分享上帝見證噶。Alright， so 喐到冇？下一張OK， kick 咗。OK， 唔緊要。OK， so 星期三我哋夜晚8點鐘有一個 WhatsApp 禱告祭壇so 繼續歡迎所有弟兄姊妹一齊參與，多1、2個禮拜咁樣，我哋就到2021年噶啦。Alright。好啦，下個星期呢係聖餐主日嚟嘅，亦都係呢個見證分享嘅第二場，今日係第一場下個禮拜第二場，so 下個禮拜聖餐主日預備心嚟到領受聖餐嘅，咁樣就等一陣就係我哋第一場，等一陣晏晝呢就銀字寶堂然後27號呢係第二場so 我哋嘅時間就交俾我哋今日幾位分享嘅弟兄姊妹好嘛？so 大家睇到有名單啦係嘛？第一位我哋有請。等先啦 ，OK， 我第一位我哋有請阿梅姊妹好嘛？熱烈掌聲歡迎阿梅姊妹嚟到訴說上帝嘅恩典，就攞呢支咪得噶啦。哈利路亞，有冇？OK， 新台唔使拍手嘅。唔使拍手。感謝耶穌，感謝神，神係全能嘅神，無所不知，無所不在，無所不能。哈利路亞，佢開個門冇人關，佢關個門冇人開。哈利路亞，多謝神喺呢個年尾年頭到年尾，神點樣嘅保守，神點樣嘅安排神點樣嘅嚟到帶領又供應一切。哈利路亞，感謝主喺度嚟見證神。咁樣咧，講到我個女佢響新年1月翻嚟過新年咁樣個新年嘅期間呢，呢個瘟疫都已經響呢個中國噶啦感謝神，佢能夠保守佢翻到嚟新年咯。咁樣新年嘅期間呢，感謝主咁樣我哋3月佢諗住要翻出去噶咯你嚟到翻出去中國。咁樣咧，我哋諗住3月16號就去一去金馬崙聊下先啦聊下先翻去中國咯。咁樣我哋16號去聊，17號就翻嚟，18號就 MCO 咯感謝主。咁樣咧，即係咧，神咧，即係閂個門嘅，唔好去翻去中國字啦感謝主，到一直到哈利路亞，感謝主。11月6號佢翻去中國，佢訂開機票，6號、8號就有 MCO 唔得出去咯。你咪感謝神。神閂呢個門，佢唔出去；神開個門，佢可以出去。冇有人攔咗神嘅開個門咯。咁樣咧，一日啫，又係一日。向金馬崙翻嚟，佢又一日。佢翻到去中國感謝神嘅恩典，係最後一批。你遲一日都唔得入去開。哇，幾緊張噶！真係神，真係如果你唔翻，係成年噶咯。感謝主，哈利路亞，俾佢平平安安嘅帶翻咗去中國。感謝主。咁樣咧，喺我哋嘅家庭裏面咧，咁樣我個女婿喺呢一樹咁耐咧，佢都有薪水嘅，好感謝主
仲比佢響中國仲更加好嘅薪水好，感謝神呢個恩典嚟嘅。咁樣咧就我哋響我嘅講開我個女咯，因為神係看顧人嘅家嘅喎，係咁樣咧。咁我家庭咧，你話家庭咧有唔有衝突啊？有㗎，父母同兒女有呢個情緒㗎，一個情緒㗎，有衝突㗎。但係咧，我哋咧最緊要嘅咩咧？要神嘅愛，愛包容，愛接納，愛饒恕，用神嘅愛去包容，好重要嘅家庭嗬。家庭要有嘅，嗬，係你開開心心嘅喎，唔係講話冇錢啦，唔係講話咩事，你開開心心嘅，有時嗰啲黑嘅情緒嚟啊，係咪？哈利路亞，即係好多耶穌嘅愛係包容嘅，係接納嘅，嗬，係饒恕嘅，嗬。感謝主，咁我就講開我哋一筆咯，又講開我嘅仲係夫妻嘅喎，要學做夫妻嘅喎，喺個家庭裏面做個夫妻嘅喎，咁我哋一般咧係嘅情緒好波動嘅，嗬，咁樣波動嘅，咁樣咧我就要學習。好多嘅屬靈嘅爭戰嘅喎，屬靈嘅爭戰嚟啦，你又識做噶啦。通常咧，神嘅話語俾我勝過，俾我力量嘅。聖靈嘅神嘅話語，你有饒恕70個7次啊，你有饒恕啊，跟住咧用愛包容去接納佢啦，同佢意氣同理心啦。呢通常嘅神嘅話語，你盡量你叫我即係靈巧像蛇，要盡量做鴿子。幾度唔妥，逼上去樓上先，祈禱啦，哈利路亞，又學呢個功課噶啦喎，哈利路亞，學呢個屬靈嘅爭戰個，用愛包容啊，最緊要愛包容，愛裏面咧係唔計算人嘅惡嘅，唔好去計算人嘅惡嘅，以前係食惡，要愛去勝惡，學起上嚟，喺學起上嚟，感謝主，呢個係我要學習嘅，最緊要咧，哈利路亞，我哋好多神嘅恩典。最緊要咧，我哋咧學習咧要謙卑，好似阿地邊講嗰度，要謙卑，我要順服。你有更多神嘅恩典嚇，你學習咧謙卑，要順服。神同我講，在敵人嘅面前，我為你擺設筵席。神親自同我講噶，佢為我爭戰噶。哈利路亞，感謝耶穌，我哋靠耶穌得勝嘅。有噶，屋企裏面都有呢個情緒我哋就爭戰噶嗰種嚇。感謝耶穌。咁樣講完一筆啦，哈利路亞，又講我工作嗰啲筆嘅咯，哈利路亞，我感謝主喺我個工作裏面咧，神嘅好恩典好多，神嘅恩寵，哈利路亞，一直都做到咗2年啦，成為別人嘅天使，成為別人嘅幫助，哈利路亞，成為別人嘅祝福，帶俾人平安，哈利路亞，呢啲係神榮耀神嘅，哈利路亞，我要感謝主，我要神咧點樣供應我咧，我唔缺乏，神供應我，主啊，超過我所求所想嘅。哈利路亞，而咗個銀行差唔多0噶咯，但係啵又升落，感謝主。咁樣咧，我就唔係誇咩嘢啦。嗰日咧，有個姊妹話我入到去奉獻，咁樣咧，耶穌感動我喎，感動我咧，你又俾300喎。我未誇自己下，我講我嘅自己見證，又俾300，好啦，因為順服就係蒙福噶嘛，我知道順服就係蒙福，順服。我當我順服嘅時候，我個女媽咪，我 WhatsApp 俾我入開錢去銀行嗰度，不過多開300蚊係俾你聖誕節俾你800嘅，哇！神就講起我300蚊啦喎，係咪？即係好奇妙嘅喎，我就一定俾300蚊，嗰度又嚟300蚊啊！所以上帝叫你俾你就俾，佢會祝福翻俾你嘅嚇。有時唔止300啫，有時好多我超過你所求所想㗎。哈利路亞！神點樣計嚟到供應我？我冇缺乏，我成為別人嘅祝福，成為我姐姐、我媽媽、我屋企人嘅祝福。哈利路亞，榮耀歸俾神。哈利路亞，榮耀歸俾神。好，我哋多謝阿梅姊妹嘅分享。接落嚟，我哋有請金融姊妹嚟到分享。有請金融姊妹。我有稿㗎，我唔使驚，唔使驚。載我嚟呢度敬拜，因為今日我落水冇踩單車嚟，我都好多謝你哋夫婦，好有心、好愛心、有愛心嚟載我。感謝耶穌，耶穌好愛錫我哋啊，好愛我哋，多謝耶穌。而家呢，我真係感謝主，神嘅恩典真係好多啊，好感謝耶穌真係我而家講我個仔嘅見證先啦，係咪？因為到嗰個 SOP 嗰個晚夜呢，17號我個仔就係坐車揸車翻嚟啦，係咪？行到跟住佢又6點幾，傍晚6點幾翻嚟咯。
行到半路咧，8點嗰輪新聞報咧，佢又講話到去嗰個警察嗰度去申請指證可以過嗰個拖嗰度。跟住我就講話，跟住我仔講去到嗰個警察好多人咯，我唔知點樣申請喎。跟住我為佢祈禱咯，我交俾主耶穌咯，我同耶穌講開，交俾主耶穌咯，同耶穌講，耶穌聽我祈禱咯。跟住佢又我講阿媽咪，話嗰個警察可以俾我哋過咯，唔使申請咯。話心媽全部可以過嗰個拖喎，佢話到咗12點唔可以過喎，話都好擔心咯。跟住心媽全部可以過咯，可以翻咯。跟住2點幾平安翻到嚟，好感謝耶穌，將榮歸上帝。而家我就講我女噶啦，係咪？我女咧就3月15號翻嚟飲酒開，跟住佢就想飲開酒18號翻出去嘅，點知咧佢又嗰個 SOP 唔可以翻出去喎，唔可以翻出去，跟住佢同嗰個新加坡經理講唔可以翻啦，跟住佢冇相干啦，佢講等下睇點樣個情形先啦，咁樣啦，後尾又等到3月尾都係仲係咁咯，咁開，跟住咧我個女咧就都冇理佢咯，就等消息睇點樣咯。到開4月咧月頭咧，跟住佢本來都係冇呢個糧出噶咯喎，佢翻開嚟，佢3月幾出嗰度翻開嚟，跟住佢就講個經理打電話俾我女，半夜嗰時佢講話你阿虛兒啊，你個糧啊可以出喎，即係佢幫我女申請到嗰個出糧嗰個啦，係咪？佢話可以出糧啊，有糧出啦咁樣啊，因為佢講佢翻去嚟冇得出噶啦，你講感謝耶穌喎，我好聽到都好開心啦，嗰陣時又冇缺乏咗啦，又有經濟又有生活費咗啦，係咪？我都感謝耶穌啦，即係神嘅恩典都係夠我哋用啦。咁你到開5月咧，我就嗰時就祈禱咯，我就祈禱，我話主耶穌啊，主耶穌，即係錢都用到七七八八咯，點樣啊？我祈禱我個女呢個月5月有糧出冇啊？後尾有一個聲音同我講喎，有啊咁樣喎，話我聽到好開心啊！我朝早喺嗰個廳嗰度祈禱，聽到好開心。佢話有啊咁樣喎。我咪聽錯開又咪有喎，跟住我好開心。後尾到第2日咧夜晚黑，我個女嘅經理又打電話嚟咯，佢話阿虛兒你有糧出啦咁樣話，跟住攞2個月糧咯，我好開心係先咁謝主，即係榮耀歸上帝，咁謝耶穌。跟住而家我講我自己嘅見證啦，係咪？我講嗰個針嗰個我咪有講過嘅係嗰個針真係好奇妙喎，因為我攞嗰個針係咪？就連翻嗰個手部嗰個蜜台嗰部就睇到穿咗個窿仔咯，又講唔知幾時又可以開翻嚟去賣啦咁樣啦，係咪？去開翻嚟賣啦，跟住我冇理嘅咯，又環保咯，係咪？環保我攞嚟練好嘅啦，話嗰支針落嗰個我切菜嗰度嗰個咩食街氈嗰度，跟住我唔見咗喎，成支針唔見咗喎，揾嚟揾去地下又冇喎，咁奇怪嘅，我就講我又冇理嘅咯，我又祈禱咯。我話主耶穌，你有保守呢個針啊，冇俾我啲仔女同我丈夫哋吉到腳啊嚇！主耶穌你跟住佢就聽我，後邊我又入去嗰個攞雪櫃嗰度攞早餐出嚟食咯，煮嚟食咯，煮俾我啲仔女食咯。一翻出去睇到嗰個針就喺我面前嗰度喎，真係神真係好奇妙啊！真係好真實嘅神啊！我就睇到哎喲咁得意嘅呢個針而家喺呢度開啊！哎呀，主耶穌多謝你啊，幫我揾翻你。我講感謝耶穌啊，主耶穌你真係好真又活嘅神啊！我睇到你嘅榮耀啦，感謝耶穌咁樣咯。好感謝主。跟住咧我就講多謝耶穌咯，跟住就榮耀歸上帝啦，收聽祈禱。跟住到6月啦，係咪？到6月我仔到翻出去呢個做開咯，因為佢愛搬屋嘛，搬屋咧。跟住佢就5月幾唔知6月頭咁去申請咧，申請唔到第一擺，後尾第2擺就去申請得到咯，申請得到，跟住佢6月唔知3號翻出去咧，我咁啱嗰日做緊工喎，佢朝早11點翻出去咧，跟住佢就翻到去吉隆坡去載佢朋友嘛，翻去做開，跟住佢翻到吉隆坡嗰度咧，佢就講嗰啲馬達即係警察去到警察嗰度，佢話唔俾申請喎，唔俾翻出去話好麻煩喎。翻到去坐開嗰度唔俾過喎，咁樣喎，講到好多嘢咯。跟住佢又叫我祈禱，我聽唔到啊，咁啱做緊工，聽唔到電話喎。跟住我聽唔到，一邊我翻嚟又睇到佢個 group 咯，睇到佢同我講咯，佢話阿媽咪，我同阿佢2個祈禱啊，感謝主我講，跟住佢祈禱係咪？我真係佢成日我幫佢祈禱啊，佢成日聽慣開啊。跟住我仔自己祈禱咯，同我女2個喺嗰度吉隆坡嗰度。後尾佢又講佢話警察機唔俾過啊，我同阿佢祈禱，跟住又申請到開喎，申請到開咧，後尾佢又一路翻到佢話驚，即
即係坐開嗰度半路有 block 車唔可以過嘛，有阻攔嘛，咁好感謝耶穌啊！真係神真係聽祈禱噶，聽我個仔祈禱，後尾佢一路平安翻到去坐開啊6點零咁，翻到坐開冇阻攔開啊，一路平安咁翻到去，真係感謝耶穌啊！神真係聽我哋嘅祈禱啊，好感謝耶穌，好多謝耶穌，將榮歸上帝。跟住咧我就感謝主啦，即係教會開翻係咪？我聽到教會開翻都好開心，即係翻到嚟教會啊敬拜神都係好開心咯，都好領受到嗰啲恩典啊！好感謝耶穌嘅恩典咯，好似阿梅姊妹頭先唱嗰個，所以何等嘅恩典，真係好感謝耶穌。我耳仔痛啊，咪好痛好痛啊，發炎啊，跟住我翻到嚟教會啊，去敬拜神啊，咪翻屋企開啊，冇咩痛咗開。到第二日星期一，我朝早起身祈禱啊，完全好晒咗啊，神醫治到咗，感謝耶穌，真係好多謝耶穌，多謝神嘅恩典，多謝耶穌聽我哋嘅禱告啊，真係多謝耶穌。就我哋夫妻就有時都有多少咩啊，神都會同我哋喺聖經嗰度講說話啊，教我哋點樣啊，即係神嘅說話都係好好噶。就我嗰個就10月1號啦，係咪？我就做緊工，我就聽到我個仔打電話嚟俾我，因為佢講話佢屙血啊，係咪？忽然間嚇到我，好驚我10點幾放工嗰時，我做緊工喺呢個啡北嗰度做緊工，同我丈夫。跟住我坐摩多，佢打電話俾我，阿面我屙血啊，唔知做咩咧？我個嚇到我又驚，我一路坐摩多一路祈禱咯，祈禱同耶穌講咯，講，跟住我又好平安開咯，跟住去買菜，買完菜翻去咧就打電話同我個仔講咯，我個第二仔就同佢講你一味我面對面向佢祈禱咯，祈禱咧我就交俾神咯，我叫佢睇醫生先咯，睇點樣咯，跟住我講好感謝主，跟住神就俾一個經文我啦，在呢個彼得前書嗰度啊，唔記得講。彼得前書嗰度講，你們將一切的重擔交俾神啊，這我必顧念你們啊。佢講，好感謝耶穌。佢跟住佢出咗呢個經文俾我咧，我就好平安咯。後尾我仔咧就去睇醫生咯，睇醫生翻嚟嗰陣，我叫耶穌即係幫佢揾一個醫生俾佢啦，因為佢又唔識馬來話，陣間揾到嗰啲馬來人嘅又唔識講，跟住俾佢開就揾一個唐人嘅咯，唐人嘅，後尾佢開藥嘅俾佢食咯，開到俾佢食咗一敗好咗咯。跟住佢話飲得多嗰啲美祿啊，熱過頭啊。熱咯咁樣咯，好感謝耶穌啊！即係神都會聽我哋個禱告啦，亦都感謝主啦，將榮歸上帝啦嚇，感謝。感謝上帝嚇，一支針仔女嘅 travel 甚至乎健康都上帝都看顧㗎。好，下一位我哋有請麗玉姊妹，有請麗玉姊妹。唔使咁緊張嘅，慢慢嚟啊！我哋有時間。冇到，如果係佢哋講得快咧，大家要小心啊，因為咧等陣咧就到你哋噶啦。感謝主啦吓，我哋嘅見證係榮耀上帝噶啦嗬，係咁多聽到咁多見證啊，輪到我都驚驚地啊！感謝主啦吓，在呢個今年嚟啦，無論一年流長，個個都有見證噶啦嗬。咁我就講多少見證，咁樣講到 MOC 嘅時候啊，講真，我平時咧就好少話休息，除咗禮拜嘅。咁我禮拜休息係咪？我就返教會嘅啫。平時我做，我好攰嘅。咁 MOC 嘅時候好感恩咯，都係神嘅恩典咯，俾我好足夠嘅休息。感謝主啊嚇！講到我咯，咁樣我MOC 嘅時候，得閒嘅時候，我梗係煮嘢俾啲仔食啦。日煮嘢煮，揾啲咩嚟煮咁樣煮俾佢食啦。咁樣有得閒嘅時候，我就心諗嗰日成日周不時有得閒啊，上網啊睇下嗰啲其他教會嘅講道講啲咩道啊，聽下咁樣啦，又祈禱咯。咁樣有一日我就得閒啊，做晒啲嘢咯，冇嘢做，咁我諗到我去我姐嗰度喎。咁樣我心諗好啲幾日冇去咯，嗬，去揾下去傾下多少嘢啦。咁我就揸車出咯。你知噶啦 ，MOC 嗰度罰1000蚊，經過怡寶花園罰1000蚊，經過邊度罰1000蚊。咁我心諗四周罰對我都驚驚地嘅喎。我冇理咯，我揸車近唔驚嘅，嗰度啫嘛，係咪近山窿嗰度啫嘛？咁我就揸車出嘅時候，我就經過想去城中城嗰條路行。我心諗呢度應該冇駁車噶啦，城中城都係唔去啦，都係山窿好啲，浸水嗰度好啲。嗰度冇馬打嘅喎，穩穩陣陣啊，係咪？咁
咁我就行啦，行到山窿嗰度，一轉嗰個彎嘅時候，一睇到 block 喎，咁樣 block 其實我又自己又唔知做咩，睇到 block 我就面麻煩啦，唔愛咯。咁我就個頭向嗰度，咁我轉翻唔愛，轉翻嚟呢度，行翻興發走咯，你知冇？其實我唔係走嘅，其實我走乜嘢啦？其實我心諗面麻煩啫。但係嗰個馬達尾追我唔知喎，我就咁樣揸，跟住行翻睇到馬達追我，哎呀主啊，馬達追我死啦！我荷包穿窿啦，1000蚊啊！因為嗰陣時個個講罰款1000蚊，荷包穿窿啦，1000蚊。咁我就冇變啊！我一定唔俾佢，我心諗唔得走嘅，係咪？我冇沙拿嘛，上帝看顧我噶嘛，我都冇沙拿，我咪停喺嗰個吉連鋪嗰度邊皮嗰度咯。佢就行下嚟，佢問我你做乜嘢走？見到我咁講喎，我講我好驚喎，你驚乜嘢？你冇沙拿嘛？我講我係冇沙拿，我驚罰1000蚊啊！而家四周圍都話罰1000蚊，我話媽對住我笑啊！得個阿爸咁，叫我開單未開前邊，好似我係通緝犯咁喎。我心諗，哎呀主啊，真係冇俾我荷包穿窿啊！哎呦主，我冇沙拉噶，係咪？你講噶嘛？我哋跟誰行啊？我哋冇犯法冇沙拉，但係我係走啫嘛，我面麻煩啫嘛，啱冇？咁樣個馬德就一味開出門，一味睇下我兩個咁，好似我跟住我講 sorry 啊，我梗係一味講 sorry 啊，墮浪啊，一味跟住真係我嚟講 OK 啦，俾你個餐食，第日冇得傾噶，咁啊係咪哈利路亞？感謝主榮耀神，我荷包冇穿窿，感謝神。所以有時我哋祈禱啊，同神講啊，主啊，你保守我哋一齊，神真係聽我哋嘅祈禱，應允我哋嘅。我哋做乜嘢，佢真係應允我哋。喺家庭裏邊，阿妹頭先講喺 MOC 家庭都係有一種摩擦少少啦，但係我哋真係要學功課咯，謙卑咯，學忍耐個功課，呢個係最重要。真係忍耐好艱人忍噶，真係好艱忍啊！吞完一啖口水又吞一啖。真係好艱人，但係我哋真係靠住神嗰種加給我哋嘅力量啊，我哋可以度過咯。一時啊，你知㗎啦，一時我哋做一個好管家，我哋執屋啊、整嘢啊、真係整下盞，我哋愛乾淨啊，又揞佢哋有冇咩中意啊？係咪？又會影響到會鬧個咯，係咪？所以好感謝神咯，係咪？在呢個 MOC 嘅期間裏邊，係咪好感恩係？我嗰個大仔阿伯成日都講媽咪啊，我會炒魷魚冇？我會炒魷魚嘛？我做咩成日講炒魷魚？因為點解好多炒魷魚冇工做嘛？係咪？我咪講你祈禱上帝啦，唔好炒你魷魚嘅。好多人都知道，通常聽過我見證我仔呢份工係好艱人揾嘅喎。講真，有聽過冇？你哋牧師都冇聽過啊？而家我講得冇？咁我仔呢份工係咪講真一句？佢一讀完書出嚟，你知道係 MC， 你知道係去 OKU 嘅細路哥咯。跟住我哋揾一份工俾佢做係好艱難，我都唔知點樣去揾。但係一神啊，你必去講你係咪禱告仰望佢係咪？無論佢大細嘅事，佢都會指引你噶嘛。你求佢係咪？係咁樣我就成日求上帝主，我仔點樣？我真係唔知點樣過啊！如果日日見佢咁樣。冇讀書錯字喺屋企，我睇到我自己好心噏啊，啱冇？主啊，你為佢開路啊，你知冇？咁樣我做工，我邊度會可以幫佢揾呢啲咁嘅嘢？咁我老公成日帶住佢出嚟飲茶，相信你都見過啦。飲茶嗰啲朋友識得過我老公嘅人就講：你個仔可以做工啊！我知道我仔可以做工噶嘛，我知道我仔唔係話嗰啲唔做得工嘅人嚟噶嘛，佢可以做工，但係佢比較差啲啫。咁我老公係識到朋友就講話。咧呢個三齋嗰度啊，嗰個Debrik 聽過未？Debrik 專科訓練呢啲 OKU 嘅細路哥冇讀書咗出嚟，可以去訓練做工噶。去嗰度訓練你做得乜嘢？你做得乜？不過嗰度訓練一啲訓練3年，一啲訓練2年，通常啲訓練年幾2年先可以做工噶喎。咁樣就問我老公愛唔愛俾佢去咯？咁我老公講梗係愛啦，其實翻嚟同我講，我梗係愛啦，有咁好嘅俾佢訓練，唔係我哋點樣揾工俾佢做，揾唔到俾佢噶，去啦。但係佢又咪愛人哋再要去咁樣啊？一個月都愛成差唔多300蚊，300幾蚊噶出入，因為佢嗰度冇食噶嘛，朝早去夜晚翻啊，訓練做工，咁樣都愛300，你都俾佢噶啦，係咪？咪叫個基年人再去咯，朝早我老公再去，夜晚再去翻咁樣啦，嗬，咁樣就喺嗰度訓練啦。
訓練你都唔知幾時啊，冇理佢啦嚇。總之再去俾佢有一個工作嘅開路啦。我真係冇諗到神真係好愛我，好憐憫我，好錫我，真係好錫我，真係好感恩。咁啊，佢就喺嗰度訓練咗3個月喎。咁佢就打電話嚟，通常好多訓練2-3年都未有工做噶，佢就打電話嚟講啦，俾我老公啦。我揾到一份工俾你個仔做啊，你哋愛冇？咁我老公翻嚟同我講，我個咩工嚟嘅，危險冇嘅。佢講冇，喺他式嗰度啊，一間BKP 嘅廠嚟嘅，係做木嘅，嗰啲木啊喺度嗰出入口外國嘅嗰啲木地毯嘅木嚟嘅。我講咁會唔會有嗰啲機器啊巨到喎呢啲？咁我唔擔心我仔，我手唔手多嘅，我就唔擔。我驚住嗰個地方危險整到佢啊，你知冇？跟住講冇嘅，佢有一個係咪 BKP 嗰個負責人咧帶你咧仔去嗰度訓練唔知3個月先至知道你可唔可以做嘅，係咪訓練過你啊？喺嗰度做工啊，得唔得？佢先至俾你入噶，唔係佢唔俾你入噶。嗰度又去愛呢啲細佬哥，係愛幾個呢啲可以做嘅工俾佢哋做噶。咁樣都好啊，嗬，好感恩啊，嗬，咪俾佢試啦。咁咪試咗3個月咯喎。佢打電話嚟講，佢講服狂方啊，你仔 OK 啊？跟住我俾我仔自己喺嗰度，自己喺嗰度做嘢，睇下得冇啊？冇人嗰度有一個人帶住嚟睇你阿仔點樣做，可唔可以放喺嗰度噶嘛？好真係呢啲真係好好噶，有咁嘅細佬哥去嗰度訓練好啊。咁啊帶佢去嗰度，俾我仔咁樣自己咁樣做，睇下佢得冇咯，獨立得冇咯，冇人獎睇得冇咯。如果得咧就長工嘅，如果得咧就俾佢做3個月先就可以成為嗰度嘅工人噶，是你嘅知啊。咁樣我就祈禱啦，主啊！我相信啊，在裏邊凡事都能噶，我仔係得噶，因為你賜俾我呢個財產啊，係咪係有智慧係有聰明噶？主，你真係俾佢能夠喺嗰度做工啊，開呢條路俾佢啦，唔係啊？我哋兩公婆點樣揾工俾佢做？真係我都唔知點樣好啊！為咗呢個仔啊，我講，因為神真係好好聽我禱告，我仔真係 OK 喎，佢講得喎，喺嗰度做，咁我老公咪再去翻去做工放工啦。OK 啊，到咗做咗而家2年咯。但係都好感恩，坦白講喺嗰度佢都俾到佢1000蚊薪水，新做俾到1000蚊，跟住佢講話每年可以加100蚊俾佢嘅，佢哋如果加到1800蚊就冇得加噶啦，每年加100蚊俾佢，每年加100，真係啊，又有疏又有年假，一年有十幾日年假咁咯，年假疏公積金又有嘅喎，又有去嗰啲勤工獎嘅喎。哇，都好感恩啊！咁佢做咗差唔多3年咯，2-3年咯，好感謝主啊！有冇年年都係咁樣有加俾佢啊？你所以呢個 MLC 佢成日講話，咪啊，我個工唔知有唔有得做啊，我都擔心噶嘛，咁多炒友，而家冇得做，我去邊度又揾俾你做喎？好感謝主啊，係咪？呢個係咪榮耀歸俾神？啱冇？真係呢一樣嘢真係榮耀歸死神，我哋多多禱告啊！真係靠著神啊！神真係啊喺我哋家庭啊，佢會保守我哋出入平安。呢個 MCU 啊，我哋大家都出入好平安咯，係咪？係咪？神保血遮過我哋每一個啊！所有一切問題冇驚啊！我都係好驚嘅人，好害怕。但係我冇咩會同人哋講我好驚，我乜嘢擠起心嘅。講真一句啦，神知道我一時好傷心嘅，我擠起身。但係當我祈禱仰望神嘅時候，我喊嘅時候，神真係聽我嘅禱告嘅，知冇？流好多眼淚啊！喺神嘅面前，講真啊，呢個係神知嘅。感謝主啦嚇！所以一切見證所有一切都係榮耀俾我哋嘅上帝啊，唔係我哋自己啊！多謝主，讚美主。阿們，眼淚冇白流嗬，2-3年嘅訓練變開2-3個月嘅訓練咯，勁啊！好，榮耀歸俾上帝啊！接落嚟我哋有請慧英姊妹，有請慧英姊妹。主內嘅弟兄姊妹，早晨平安。我好感謝神俾我咁嘅恩典，響呢度呢能夠同弟兄姊妹呢分享神在這1年裏，在我生命裏嘅祝福
恩惠、眷顧和保守。感謝神。首先呢，我要多謝神呢賜給我們教會有好嘅牧師同埋傳道執事弟兄姊妹呢，能夠在嗰個 MCO 期間呢，使我們在線上呢能夠有敬拜讚美，呢隻真係神嘅恩典啊！真係神嘅恩典嚟噶，因為藉着我們在線上，雖然在線上，我們在敬拜讚美中呢，我們能夠重新得力呢，可以領受到神嘅恩典，領受到神嘅同在，神繼續嘅與我們同在嘅。雖然環境如何，環境唔好，但係神繼續係與我們同在嘅神，我們要感恩。仲有呢，我喺呢度我亦要感謝喺線上嘅時候呢，我亦收聽到好多嗰啲其他教會嗰啲分享啊，嗰啲信息啊，加添我信心。多謝主，呢個網絡嘅時代，多謝神，我們活在呢個時代，多謝神。仲有就係我好感恩呢。我們平時我感恩嘅事求告同埋感恩呢，唔係響大事上嘅，就算小事上，我們平時嘅生活啊，我哋都要獻上我哋嘅禱告同埋感恩嘅。因為平時呢，我自己打掃屋企噶嘛，咁呢每次響打掃嘅時候呢，抹地啊，或者係上梯級抹風扇啊，抹樓梯嘅時候呢，我都會每一次我都會事先呢禱告神咯，求神保守我有平安咯。因為好難講嘅意外，好難講噶嘛，一剎那就發生噶嘛，係咪？所以我求告神，尤其我抹樓梯嘅時候，我就一定一路抹一路會求告神啊，保守我有平安嘅。因為神告訴我們說嘛，若我們求告他，他就應允我們噶嘛。佢會派遣使者在我們四圍安營，保守我們有平安嘅。感謝神。仲有就係雖然我已經退休開啦，但係我感謝神喺呢個疫情期間呢，都賜給我和我家人三餐飽足，所需用嘅都充足有餘嘅。感謝神，呢個神嘅恩典，因為神告訴我們說，耶和華是我們的牧者，我們不致缺乏嘅，在他裏面我們是不致缺乏嘅，我們是充足有餘嘅。感謝神咯，神嘅恩典，感謝神。仲有就係有時呢，我哋因為我哋係人嘛，我哋係會有軟弱嘅，尤其響身體上啊，或者係靈命上啊，我哋會有軟弱嘅咯。唔係時時都咁高峰嘅，係咪？我唔知啦，我自己啦。咁呢，我響靈命上有軟弱嘅時候呢，我通常我都會開聲讚美神咯。咁樣我最喜歡讚美神嘅嗰兩首詩歌就係神說讓他子民去得着自由咯，同埋歡欣感謝神。我讚美完之後呢，我心入邊呢嗰個好有平安咯，同埋我靈命得着提升咯，因為感謝神啦，真係神嘅恩典。同埋就係一時身體上都會有軟弱噶嘛，係又唔舒服噶嘛，唔係講日日都咁好嘅。咁呢，我通常我如果係覺得身體又唔舒服啊嘅時候呢，我都會按手祈禱咯，求神醫治我。仲有呢，就係求神按手祈禱咧，求神醫治佢嘅恩膏臨到我身上咯。同時我捆綁一切
斥責一切嗰啲攪擾嘅靈啊，冇平安嘅靈啊，呢啲唔舒服嘅靈咯。因為神嘅説話告訴我們說，凡我們在地上所捆綁嘅，在天上也要捆綁；凡我們在地上所釋放嘅，在天上也要釋放。所以好多次呢，我都藉着呢啲禱告呢，都求告都能夠經歷神嘅信實和他的慈愛。感謝神，多謝主。仲有喺呢度呢，我要見證一下神嘅大能啊！因為喺10月10號嘅時候啦，就係星期六，我通常都有量血壓嘅嗰個習慣咯。我係冇血壓高嘅，但係我有咁嘅習慣，養成一個習慣，幾日我量一次咁樣。咁星期六早上我量血壓喎，咁我量個血壓呢，我發覺到，做咩今日好似高啲咁樣嘅？100頭量就120幾，跟住繼續量呢，哇，150下邊80幾喎。咁我嘅心呢就有些少，做咩咁得意啊？平時我都係110幾、60幾咁嘅啫嘛。咁呢咁啱呢，個早晨呢，我哥就買啲嘢俾我喎。咁我就有同我嫂講啦，我血壓今日好似高啲喎。咁我嫂講幾高啊？咁我同佢講啦，咁冇相干噶啦，唔緊要。有時咁我哥就同我講，有時你心情嘅影響，你會唔會因為近來睇到嗰啲疫情啊，又擔心啊咁講？我講冇啊。佢講唔，你講冇啫，但係可能你潛意識入邊你有咯。咁佢就講，我問佢愛唔愛食藥啊？佢講唔需要啦，睇下先，觀察一下先啦咁咯。咁樣到下晝呢，我又再量一次咯。5點零鐘咁樣，我再量一次，又好似高啲喎，140幾，又80幾、90咁喎。咁我哥呢就同我講啦，你不如食一粒，我心跳又快啲咁嗲喎，咁啊不如食一粒嗰啲比較等個心跳冇咁快啦，跟住呢個藥呢有些少可以降些少你嘅血壓嘅咁講。咁佢就攞咗俾我食咯，5點零鐘，佢話2個鐘頭後你再量一次，如果係心跳率冇咩降啊，或者係血壓冇咩降，你再食多一粒啦咁樣。咁我5點零鐘食開之後，我7點幾又再量咯，差唔多7點幾8點，都係冇乜嘢降喎。咁呢，就我哥就講，咁我咪再食多一粒咯，嗬，食一粒咁佢話你10點咁樣你打俾我講，我聽你嘅再量一次血壓啦。咁我10點我咪量咯，嗬，話好驚人啊！我嘅血壓啊，竟然去到幾多你知冇？110幾啊！我都唔知點解，我冇唔舒服噶喎。可能我自己心情又緊張，跟住我量到咁樣，我又量多2次咯。就我哥同我講，佢講因為可能你即係一味谷到你嘅血管啊，到你好高咯咁講。咁咧佢同我講冇理由會咁㗎，你都冇血壓高嘅，不嬲都我個血壓都係好低下㗎嘛。咁佢就同我講，我而家俾一粒嗰啲降血壓嘅藥你食，你唔好再去量咯。佢講你唔好再去量，你食咗又去瞓覺咯咁講。咁我就冇，佢又攞咗俾我咧。咁我食咗，我跟住去沖涼啊，保神啊，保守我有平安啊，平安又沖完涼啊咁啊。咁我就上去瞓覺啦。但係唔係講一下就瞓得着嘛。咁我祈禱咯，我神啊，我唔知點解啊會咁樣咯。但係神嗰時候其實我心都有些少恐懼嘅，有恐懼嘅，同埋好疑惑啊，做咩會咁嘅咧咁啊？我因為從來都冇試過咁嘅情形嘛。咁我就禱告咯，而且嗰陣時係疫情嘛，係咪疫情嘅時候，我自己心都有些少驚
驚驚地啊！老實講啊，咁我就祈禱咯。我講神啊，你是無所不在、無所不知、無所不能嘅神啊！我唔知道點解會咁樣，但神你是知道嘅咯。求你救我啊，打救我啊！即係要神打救我嗰時候，我自己不能做什麼嘛，係咪？哦，咁樣而且又夜黑，我又唔係咁想去醫院啊。老實講，咁嘅時候係咪？咁樣我就祈禱，跟住呢，我就宣告詩篇23篇，又話是我啲牧者，我不致缺乏，一直宣告1到6啦，咁樣個6節，跟住就宣告詩篇121，我要向山舉目咯，我啲幫助從何而來？咁樣同埋91篇，牧師在 MCO 前有同我哋講過嘅，分享過嘅91篇，耶和華住在至高者隱密處的，必住在全能者的蔭下，一直宣告完咯。咁樣而且我同我自己講咯，在主裏我是沒有懼怕嘅咯，因為愛既完全就把懼怕除去咯。懼怕裏懼怕裏存着刑罰咯，懼怕啲人就愛你未得完全。我宣告咯，宣告神嘅話語，耶和華是我的避難所，是我的力量，是我在患難中隨時嘅幫助。因為我而家處在患難中嘛，咁樣宣告完之後，大概成1點咁我就瞓着去咯。但係到3點幾，我唔知做咩個腳啊，嗰個左腳個腳眼直上成半尺位啊，哇痛到好緊要，我從來冇試過咁痛喎。而且我可以摸到啊，嗰個筋應該係浮咗起嚟啊，硬硬咁樣啊，我唔知做乜嘢喎。佢持續好耐啊，佢係大概有3個字、4個字咁樣啊，痛到我根本唔喐到啊，唔可以喐啊。咁我又哎呀神啊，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真係我唔知道點樣啊，點解會咁樣啊？嚇！神啊，你救我啊，救我啊，救我脫離兇惡啊，救我脫離危險。咁樣過開成10幾20分鐘呢，咁我就冇事咯喎。咁啊，但係一直都瞓唔着咯，我又瞓唔着，冇相干啦，唔緊要，繼續宣告神嘅話語在我身上。神蹟出現咁樣，咁樣直到天光6點幾，我起身量血壓，就大概係150幾、80幾咁咯。咁呢係主日嘛，11號，而且係我第一日返到教會外放嗰個 LCD 嘛，一路嚟都係便友弟兄放噶嘛。咁樣我就又冇咩唔舒服嘛，咁我感謝神嚟教會，咁樣雖然係攰啲啦，但係可以嚟到教會嘅。咁樣響教會嘅時候呢，我哥就有 WhatsApp 我咯，問我個血壓點啊，我講佢聽，跟住佢講你再食多1粒嗰個血壓高藥啦。咁樣佢又同我講你真係唔好食字啦，因為響教會你去，如果佢食開之後去廁所唔係咁方便啊，咁講成日去廁所，咁 OK 啦，我翻去正食，感謝神咯，感謝神嘅恩典咯，即係神看顧保守我們咯，脫離一切嘅兇惡、一切嘅危險咯，即係你要求告神，你正知道神真係好信實噶，真係好看顧保守我們，好憐憫恩待我們嘅。所以我好感謝神咯，好感謝神嘅恩典，神看顧保守我。如果唔係神打救我，即係救贖我，救我脫離呢個兇惡，我相信我唔知今日有唔有可以喺呢度為作見證分享，同弟兄姊妹分享榮耀佢嘅名字，真係好感謝神，感恩感恩神一直都看顧保守我們嘅，感謝你，感謝主。我喺呢度我想用神嘅話語嚟鼓勵我自己，同埋鼓勵弟兄姊妹咯。詩篇29篇10到11節咯。
洪水泛濫之時，耶和華坐着為王，耶和華坐着為王，直到永遠。他必賜力量給他的百姓，他必賜平安的福給他的百姓。感謝神，願一切嘅頌讚榮耀、尊貴、權柄都歸給我們嘅主耶穌。多謝神，多謝弟兄姊妹，神賜福你們，感謝神。阿們。好多謝慧英姊妹嘅分享嚇，高血壓，佢冇高血壓，但係量到都驚㗎嚇。好，接落嚟我哋有請即係我哋有請玉榮姊妹嚇嚟有請 Annie 唔使驚，嗰支紅色頭嚇，唔係另一支嚇正。弟兄姊妹早晨，聽到冇？我大聲啲冇？感謝主，感謝神嘅恩典啊嚇！你知道依個在個疫情方面啊，好多人都冇工做啊。咁呢，我個丈夫喺呢間公司呢去做工係簽 contract 嘅 ，every 2 years 簽一擺，2年簽一擺。咁呢喺呢個12月就係滿咗個 contract，都要重新再簽多一次。感謝神嘅帶領開路啦，佢喺1月份繼續有2年嘅工作，感謝主，所以佢仲係有多2年嘅工作，感謝主嘅恩典啦嚇，開路俾佢繼續嘅喺間公司度工作，係咪啊？好多疫情減人喎，減人工咯，感謝主佢繼續有2年嘅合約，係感謝神嘅恩典啊 ，OK， 咁樣呢，新報補貼啊！我冇企過喺呢度講嘢，感謝主啊！以後多站幾次，以後多站幾次，沒問題。咁咧，而家我要分享關於我仔嘅見證啦。你知有一排成日落水天嗬，佢喺 KL 做工嘅。咁咧咁啱係今日係咪19號啊？20啊？咁喺1個月前咧，即係11月19號咧。嗰陣時係落緊水啦，佢又放工係9點零10點嗰輪啦，咁佢又揸車返啦，係經過個橋底，咁個橋底有些少個斜位嘅，咁佢堂車唔知佢話去地下有油啦，或者佢揸得快，我唔係好清楚啦。點佢同車打轉喎，打轉啊喺嗰個位嗰度，就係好感恩，就係佢打轉嘅時候啊冇車，你知冇？冇車仲夾啊！有一個摩多嘅騎師啦，佢又落車嗰度打閒車，你知冇？打閒車啊，即係冇俾啲車行前去咯。我真係好感恩咯。當我去 WhatsApp 俾我個女啊，佢講哥哥撞車，我話我個心揦住，你知冇？唔知發生咩事咯。聽到撞車，我成個人好即係咁點啊？個心揦住咗嚇。發生咩事啊？究竟發生咩事？你知啦，佢一講撞車，你嘅好多嗰啲唔好嘅嘢啊，就會出現喺呢個頭腦啊。咁你 after that 先發覺到原來係佢講嘅同落水天滑，佢個車打轉啊。但係感謝主嗰時刻就冇車嚟，仲夾佢同車即係揩到個車身，啱啱整開幾百蚊，係車嘅邊皮刮到邊皮嗰啲等啊。但係佢經過之後，佢講佢都唔知道。佢點樣去控制佢嗰輛車喎？係咪應該係神嘅保守啦？跟住都感謝主嗰個騎師落車幫佢即係講打閒嗰啲車冇俾佢就係感謝主咯。咁佢壓得啲，佢都有一個恐懼嘅靈啊，梗會嘅啦。我哋人嘛，即係嚇到啊！忽然間咁樣一下嘢，嚇到佢都有幾日唔敢揸車啦，坐返工都搭 Grab 去啊。佢講即係有恐懼嘅靈啊。感謝主啦，而家佢都可以勝過啦，都可以揸車啦，即係感謝主嘅保守看顧啦。哎呀，真係啊！你知啊，在嗰個時刻啊，我哋唔可以揸車去，佢亦都唔可以返嚟。若果有咩事，我哋真係好緊要擔心噶，或者係有受傷乜嘢，我哋真係做唔得乜嘢。佢喺 KL 就算去到都要成2-3個鐘啦，係咪啊？真係感謝主嘅保守啊，真係好感恩啦。真係感謝主啊！仲有一件事，我就同我女講下一樣嘅即係為我女講一樣點講呢？
你知啊，少女梗係有夢想噶啦，所以佢嘅夢想係要做空中小姐，你知冇？佢要空中小姐啊，佢空中小姐啊，所以咁啱之前未有 MCO 嗰時候有咁嘅即係講可以開放俾你哋去應徵啊，咁佢就去應徵啦，咁啊被錄取咗喎，去面試咗，佢仲要照個 X-ray 嘅喎，即係睇下你嘅尾龍骨直唔直啊嗰啲咁嘅喎，即係佢係新加坡 airline 啊，新加坡 airline 所以比較嚴肅啲嘅，就佢全部嘅事都經過咗 pass 咗，係等佢訓練啫而家，即係感謝主神點講啊？神嘅道路高過我哋嘅道路啊！神嘅意念高過我哋嘅意念啊！就喺等待嘅期間呢，感謝主 SOP、MCO 全部出晒嚟，所以佢就冇開呢個機會去訓練咯。係咪神所諗所想俾我哋所好啊？如果佢去咗訓練幾個月之後，係咪白白去訓練？訓練咗又冇得飛喎，幾多航空公司真係冇得飛嘛，全部空中小姐啊，飛機師都係賣咖喱喎，全部冇工做啊！真係嘅喎，係咪真係一時神諗嘅比我哋更好？但係我哋做父母真係其實我個丈夫一直反對佢，唔愛俾佢做空中小姐啊，因為驚佢學壞啊，或者係周圍飛啊，真係擔心啦。係女仔你知㗎啦。但係咧，經過佢嘅苦苦嘅哀求咧，我哋終於都係點頭啦。就算唔中意都好，都點頭咯。因為唔愛佢有遺憾啦嘛。陣間佢第日講我想做乜嘢，你哋做父母都唔支持我啱冇？所以講即係要求咗幾次㗎啦。最尾我丈夫都順服啦，俾佢啦。感謝主啦，或者呢份工真係唔啱佢做啦，全部嘢 pass 晒㗎落去。做好準備噶啦，佢可以企咗2擺哦，一擺係面試，一擺係去照 X 光，所以全部都 OK， 係等訓練啫。感謝主咯，即係或者呢份工唔適合佢啦，咁就冇去報訓練咯。如果訓練真係白訓練喎，幾個月嘅你知冇？唔係簡單噶，要揾住宿雖然係要俾工錢啊，但係真係夠啱俾個房租啊、食嘢嘅咧。即係感謝主啊 ，so in the end 佢就做唔成呢份工啦。而家喺怡保做緊工啦，即係即係都好啦，多個女喺屋企出出入入係咪啊？感謝主啊，神嘅安排啦，感謝主，感恩啦，感恩啦，榮耀歸俾耶穌啊！感謝主耶穌，哈利路亞。好我哋擠住得噶啦多謝 Annie 姊妹分享。So 今朝早我哋聽開幾位弟兄姊妹幾位。都係姊妹冇弟兄冇嘅喂。未使，不過今日晏晝堂怡保翻譯堂有弟兄分享OK，so 今朝早我哋嘅聚會呢，就見證分享就暫時到此為止。so 大家平安散會。晏晝堂我哋仲有幾位弟兄姊妹分享嘅OK， 再次鼓勵掌聲俾我哋每一位姊妹分享嘅姊妹唔使睇稿噶，犀利OK， 好，我哋今日聚會就到此為止，平安散會，大家可以從拉尾嗰度一排排咁樣嚟。